哋啱啱三個合體嘅唱嘅歌就係之前簽落永城萬城嘅，咁啊 Andy Dina 就即係感覺好開心，覺得其實時間唔係覺得真係咁耐，就好快又合體翻唱歌。啊，佢瘦咗好多啦，係啊，佢瘦翻啦，好快，因為佢話咧喺澳洲食得薯仔太多，咁佢翻到嚟香港一段時間咧，飲翻香港啲即係水咧，就食翻香港啲嘢咧，就即係瘦翻啦。而家即係我哋早幾日見翻佢都變翻以前咁尖曬。